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啲靈感突發，想分享一樣嘢，就係嗱，其實呢個社會呢，每個人諗法都唔一樣嘅，係啦。有時有啲嘢呢，我同某一個男人嘅諗法係一致，但係做出嚟呢，我未必會做，其他男人會做。有時我同嗰個女人嘅諗法係一致，但係呢，我未必會做，個女人有機會會做，係啦。咁你哋成日令到我明白，我嘅諗法同其他人諗法一樣係冇可能噶嘛，係唔成立噶嘛呢樣嘢。點解？因為如果假設我嘅諗法同所有人嘅諗法係一樣喎，咁唔需要有明星出現啦，亦都唔會有總統出現，亦都唔會有警察嘅出現啦，係咪先？咁點解會有咁多唔同階級嘅人士出現呢？就係因為大家諗法都唔同，所以個位置就唔同咗咯。但你哋呢，就成日令我明白啊！屌！我嘅諗法係咁樣，直頭唔代表其他人諗法一樣噶嘛。你係以為我諗法同其他人諗法一樣，就算假設我哋諗法一樣都好啦。有啲嘢佢哋私底下做啊嘛，可以。你成日令我想信你，你證唔證明到先得㗎？你證明唔到，咁我點信你啊？係咪先？你同你班仆街講啦，唔好撚喺度嘥，唔好撚喺度嘥口水啦。係啦，咁分享咁多，多謝晒。係啦，係啦，今日暫時分享咁多俾你先啦，DI 你班冚家產。